錢啊，咁就唔使喺入邊出錢。但係我之前嚟過咧，係要喺呢一個機場嗰度用美金去換，咁其實啲匯率都 OK 嘅。哇！好驚啊！佢真係就咁過馬路㗎。Hello，thank you，拜拜。好靚喎個酒店。哇！好靚喎。因為呢個裝修咧係好 trendy。咁頭先啦，我哋就搭咗嗰架 Grab 啦，搭咗大概我諗可能40分鐘左右。Oh, thank you so welcome much. drinks. Wow. Here we have some fruit. It's the watermelons, dragon fruit, and pineapple. Garlic and ginseng tea. Fresh for you to freshen up. Thank you so much. Thank you. Oh, Thank you. Ooh. 有個全身嘅落咗嚟酒店出邊，呢度就係條大馬路啊！啲車係亂咁來，係有啲混亂。呢度賣緊越南 T 恤，使唔使整翻件？我哋而家咧就喺呢啲 street market 嗰度咧，就有好多呢啲嘢食。呢啲有哇！呢啲係好似啲大排檔咁樣嘅，哇，好似好好食咁樣咯。我發現咧，佢啲紅綠燈咧唔係好清晰咯，其實，即係咧唔係好知道幾時紅燈幾時綠燈，因為啲車就係咁喺度橫衝直撞。我哋而家等緊呢個紅綠燈。頭先佢第一啖係又熱又香味咯。係你中意食嘅紅燒五，呢個係東坡肉。我覺得佢個味道咧係 OK 嘅，但係真冇食嘅。頭先咧係好脆嘅。使乜叫嘢飲啊你？唔使。但係佢個皮係真係炸得好鬆軟嘅，唔係鬆脆，鬆脆。我覺得佢係冇乜味道。我覺得呢間嘢冇米芝蓮咯。佢啲蟹咧，可能係喺淡水度游水咯，冇乜鹽味。有冇淡水蟹？我希望呢個好食咯。佢好似泰國嘅 Pad Thai 咯呢個。佢呢次麥當勞有一個包咧叫sauce，你快啲試下。似麥當勞包。咁樣 Big Mac 嗰個 sauce 有少少似嘅。係咪？35萬。喂。貴冇走物啊！哇！呢度多人都係，真係唔知點樣搞。一直向前行，一直向前行。What's up? Are you? 我哋而家到咗啦，咁呢度就係巴啦。That's our coffee. You work with them. Don't buy it. Don't buy it.
Hi guys！哇，都幾快㗎喎！哇，好舒服，啲風。哦，Thank you so much, thank you, thank you，拜拜。呢個都係一個唔錯嘅體驗嚟，即係佢同泰國嗰啲篤篤有啲唔一樣。泰國啲篤都係揸車，呢一個係踩單車咁樣，就好似啲人力車咁樣，所以都幾特別。我翻咗嚟屋企咧，翻咗嚟酒店咧，我哋就梳洗完，而家 full mask， 跟住就瞓覺。聽日朝頭早我哋會有呢個早餐，咁我哋睇下氣味到相食。如果氣到相食嘅話，就聽日見。而家出去食早餐，攞落樓下食早餐先。呢個就係我哋早餐咯。阿沙肥嘅飲，越南咖啡，諗下有咩唔同？我覺得滑啲咯，好似冇乜唔同，好似苦啲。我試下呢一個。麻麻，我覺得個湯好似有陣牛嘅臊味咯，唔似香港嗰啲咁多嗰啲香就香草嗰啲味咯，佢係多咗陣牛嘅味咯，苦牛。呢個雞湯嚟。佢即係佢就味咯，你聞下。啊係嘛？唔係你聞下。我聞到。即係一種動物嘅臊味咯，佢唔係牛咯，係雞嘅嗰陣，即係好似入咗街市咧，經過啲雞檔嗰陣咧，咪有啲雞味嘅，佢好雞咯。即係碟有一隻好空虛嘅蛋喺度碌下碌下。我哋食完早餐梳洗完，我哋就去食巴麵。今晚個，哇！呢度好靚咯，呢度係好越南咯。呢個咩嚟㗎？呢個係 theatre 嚟嘅。哇！好靚啊！佢啲紫色花花。哇！救命啊！佢勁近我哋咯，真係爭啲俾車撞。呢度行路咧係要勁小心啊，因為佢周圍啲車咧係類似橫衝直撞咁樣嘅。一個越南嘅婆婆喺度賣緊啲嘢。我哋而家準備去買一啲靚嘅花，睇下呢度啲花先。哇，幾靚喎呢啲花！到咗啦，
呢間就係大名鼎鼎，咦咁多間嘅？哦，我知啦，呢間係坐喺度食，跟住之後嗰間係 take away。我上網見到啲人係咁樣講。呢個係佢個餐廳咯，咁佢哋呢一個對面嗰度咧，其實就係俾佢坐喺度食嘅。咁我哋可以坐低睇個 menu 先。Banh crab ham 佢 signature 4萬12蚊，超平咯。佢入邊咧係有啲好似蘿蔔啦、青瓜啦，有啲叉燒啦，跟住有啲 party 咁樣咯。咁即係佢嗰個 barbecue pork 其實嘅意思就係叉燒咯。超好食啊！佢個味好清新咯，我覺得。好㗎。我個包係真係好脆咯。係好食。我覺得係好食。仲要係12蚊港幣，12蚊港幣，想象唔到，真係好食。喺香港加個0應該都得嘅，120蚊。香港真係加個0，120蚊。試下先。佢係兩樣味我都飲得出咯。佢呢個汁幾多錢啊？都係10幾蚊咯。即係 under 10蚊，8蚊9蚊，應該係8蚊9蚊。佢哋係一定係鮮榨出嚟，因為我係飲得出去嗰啲鮮味深啲嘛。係喎，可能真係飲得出㗎，橙係橙。因為我頭先話咧，通常呢啲咁樣嘅撈埋嗰啲嘅話，就係通常你係飲到一種味啦，撈埋嗰啲味。但佢呢一個咧係兩種味都飲得出，即橙味飲到橙味，跟住之後蘿蔔飲到蘿蔔味。攞嚟做咩喎？好嘅，繼續。即係佢呢度係冇 service charge 咯，佢呢度係冇 service charge， 7萬即係30蚊都唔使。我哋而家準備出發。呢度真係好靚啊！我諗你影出嚟都影唔到，去現實中係有幾靚。佢呢度係可以食飯，睇下啲 coffee。頭先突然間又落到一陣，不過佢哋真係陣。因為夜晚會有燈籠喎，因為夜晚應該勁靚咯。Ada hamliman㗎，
入嚟呢一度，跟住之後就入邊有得飲㗎啦。嗌咗呢一杯 egg coffee， 擺咗 cinnamon 落去，佢比我想象中更加結。我已經攪咗一啲㗎啦，不過佢都仲係咁結嘅。佢其實個底咧係冇乜咖啡嘅，佢基本上你可以聯想佢嘅質地同埋佢嘅口感係似一個奶昔。佢係非常之結，即係如果你係喺一個好頸渴嘅情況底下，我絕對唔推薦你飲呢杯嘢，因為呢杯嘢會令到你更加頸渴，非常之頸渴。就好似你而家咁樣，即係我而家飲咗一啖之後咧，我係勁想去買個椰青水去飲，我覺得係好熱咯。同埋佢杯嘢咧唔係話冰凍嗰啲，咁所以你飲落去咧係會令到你覺得非常之想飲水。佢對面嗰間應該係同你間係一模一樣。呢度就係好出名嘅搬牆，係咪奧巴馬有食過呢個？佢呢個椰子咧唔夠凍，係唔夠。我哋啱啱massage完啦，有呢杯茶同埋有啲餅乾，總共就係90萬。嗰啲肉咧係真係生㗎，佢跟住就會浸一浸落去呢個湯度，好快咁樣淥一淥佢，跟住就會浸落去呢個碗度。呢度就係好出名嘅蠶實，一定要食呢一個啊！聽人哋講，所以我哋就問佢攞咗啲啦。佢味咧係好濃郁嘅牛味，跟住之後咧佢係好清新咯，同埋啲菜啲係 OK 好食，好好食。試下佢個牛，試下呢個，呢個好好食。不過佢個牛眼係有啲肥咯。但係佢個湯係真心好飲，可能我哋可以攞支羹嚟飲佢湯。跟住咧，聽人哋講咧係一定要食佢個油炸米嘅，咁我哋就而家佢油炸米係免費㗎，可能如果你朝頭早嚟嘅話咧，咁佢個油炸米脆嘅話咧就會好好。你話要係會想食啲有湯嘅嘢嘛？呢個係啱啱好即係落雨啦，而家超級我覺得可以食晒一個。係，佢平時咧係食唔晒啲嘢嘅，但係佢今次係可以食得晒呢一碗嘢，即係證明呢碗嘢係有幾好食。我差唔多食晒啲飯啦已經，真係好好食。我從來都未見過佢食嘅係快過我㗎。第二碗嚟咗啦。